人哋喎，好心你啊，自己屋企嘅成劈泥咁嘅樣啦，成劈屎咁嘅樣，仲喺度阿支阿叔聽人哋講咁多嘢喎，喂，關你哋咩 Q 事啫？你哋係咪好得閒啊？行嘅話嗱嗱聲我去睇下你哋屋企嘅邊度啊，仲有咩衛生未搞乾淨，去搞下衛生掃下毛啦，算得嫌多行一直等屎屙啊！哇！真係你講嘢好似機關槍咁噶喎，怪唔知得。講真嗰句，一出面嗰啲你勾佬啊，勾一個係一個啦。你講好似機關槍咁噶喎，你直播傻契咁啊？有冇人要上咪去鬧佢幾句㗎？要上咪我打翻一喺公屏度啊！我拉你上嚟上咪嘅打翻個一，我拉你上嚟鬧柒佢。你講啊！聽緊㗎。鬧我啊！憑咩鬧啊？就憑你冇道德。銀紙啊！佢憑咩鬧我啊？佢有咩資格鬧我啊？嚇！我聽咗咁耐，我老母，你收聲先。我聽咗咁耐，你究竟上嚟係同我求助啲乜嘢咧？我上嚟求助啲乜嘢？我啱先咪同你講咗咯，嗌你幫我嗌我老公將佢嗰個阿媽講翻邊度涼快講去邊度咯，冇喺呢度阻頭阻勢啦。飯田講真嗰句啦，佢阿媽喺呢度真係好阻定噶。我見到佢阿媽咧，前面就憎佢，後面見到後面憎佢，前面仲有啊。你知唔知啊？佢阻住我啊！我男朋友話想過嚟我屋企呢度睇下我哋屋企咩環境啊，都冇時間帶佢翻嚟啊，都揾唔到位入啊，真係啊！阿榮啊，幫我起下呢個阿青個底啊，唔該，幫我起下個底。繼續講呢啲嘢，冇嘢啊，我起你底啫嘛。你咁巴渣，你咁串，你老公又唔知你喺出面勾佬係嘛？我起埋你個底，到時話俾你老公知埋。喂，當我直播間所有錄音錄牌發埋俾你老公知，俾你老公聽，嗰陣時就哇，精彩咯。哎呀，嚇我啊！唔好意思喎，阿姐我嚇大嘅喎，我唔驚喎。嚇大有咩所謂啫？哇，真係講呢啲係嘛？嗱，我同你講啦，阿姐我啊，即係雖然咧食嘅米唔夠你食嘅鹽多，但係我驚乜鬼喎？我人靚身材正，即係就算俾我老公知道啊，我老公佢都係只可以揞下自己個心啊，就咁過咗去㗎咋。唔係你到依家係覺得我查唔到你個你即係覺得我而家起唔到你個底，所以喺我直播間咁巴渣咁招積係嘛？擺到明係噶啦！嚟直播間所有契媽嚟話俾佢知，華哥有冇料可以起到佢個底？如果有嘅打翻個一喺公屏度俾佢睇下我實力咁個契媽一路睇我直播間都知，華哥講真嗰句要起你個底好簡單噶哎喲，講得好似層層喎！我同你講啦，我就連我講你聽我嗌咩名啊，都未必係真噶。你想起我底，有本事咪放馬過嚟咯！講真嗰句啊，你睇下你直播間嗰啲八爺公八爺婆，佢哋過就近噶啦，就嚟兩腳一伸，斷咗氣落去下面咪下蛋咯！你同佢哋講咁多做乜鬼啫？講翻又講啦，華哥，你要同我咁樣嘅人企埋一齊，先有機會發達噶咋？你睇下你直播間陳佳洲啊，你申請咗上咪，你係咪要上？要上嘅話，你打翻個一，我拉你上嚟。拉佢上嚟拖啊！關你 Q 事啊！喂，我直播間我講咗算咯，人哋要上嚟，我撳一個同意就可以上嚟噶啦，關你 Q 事啊！搞笑你真。咩關我 Q 事？就係關我事。點關你事啊？喂，夠姜你咪開個直播間咯，係好。不過阿陳佳洲，我先同你講翻句，唔好講粗口吓，千祈唔好講粗口，要避忌啲嘢吓。嚟，陳佳洲嚟，有咩想講？陳佳洲嚟講。喂，係，佢根本就係想呃佢老公回頭嘛，佢就呢句講話都知道係佢啦，係冇？係咯。講乜 Q 啊你？佢翻嚟就係想為你呃人家個家產。我唔放過你噶，我同你講啊，呢個阿青啊。老屎吉路啦，上嚟講嘢。你個老妖婆啊，根本就係想翻嚟呃家產啦。係咯。你咁糟，喂，講真啦，你咁糟質你家婆啊？如果你嘅老公啊告上你法庭啊，你最少都要入去12年啊。唔好講法，唔好講埋出嚟吓。我啊，你嚇我啊！你試試啊，我今日都接咗2單案料，判咗12年，又係虐待老人罪。陳佳洲咧，一睇就知係個有本事你咪放
放馬過嚟咯，睇如邊個拍果我拉邊話委個。託你老公嗰份官司，你可能要坐12年啦，最少都要啊。等陣啊，陳家洲，我先放你落去先啊，我先放你落去先啊，因為你講嘅嘢比較敏感啊，我先放你落去嚇。好。好。都話咗啦，鄉下佬爛死格佬啦你，想嚟獻世啊？講真我邊啊，冇老婆噶，哦，老婆跟佬走啦，所以咧你特別啊對呢啲咧哇你特別冇嘢啊憎啊，你把口特別多嘢講啊，你把口真係好然之後你喺度搏七位啊，搏咩啊？搏眼球啊？唉，我真係好似魚蝦喂，直播間所有契媽，我覺得呢個人完完全講唔明、講唔通、講唔透噶喎。不如咁啦，講真嗰句，我都費事同你揞到拗叫噶啦，我費事同你揞到拗叫噶啦。講真嗰句，你一係自己走，一係我踢你落去。我唔走啊！我憑咩你唔走啊？你唔走？喂，不如咁啦，喂，阿榮起到佢底未啊？喂，你將頭先嗰啲嘢啊，你發俾佢老公睇，你發俾佢老公聽，你發俾佢老公。我同你講啦，華哥，我同你講，我個名都係流噶，你有乜理由知道我老公嗌咩名啊？你有乜理由搵得到我老公先得噶？你嚇我啊！哼，真係搞笑喎！講翻又講啊，你識唔識做直播噶吓？你喺度搞三搞四，我嗌你點一幫我，你咪點一幫我啦！你唔使同我講咁多啊！你唔使同我講咁多冇用噶，知唔知啊？啊，橫掂啲資料咧，錄音錄頻啊，我全部發晒俾你老公噶啦。到時老公丙你又好啊，起咩數又好啊，喂唔關我事噶啦，到時啊，唉，到時候錄到就精彩咯。你講佢知佢就知噶啦。係啊，錄音我直播間有錄音錄頻，係咪好簡單啊嘛？喂，你係你老公咁好人設，一睇個視頻，一睇個錄音就知你講緊大話啦。你覺得你老公會包容你咩？唔會嘅，冇可能嘅。橫掂我阿榮咧，我助理嘅 send 咗資料俾你老公噶啦，到時你自己睇咯，我唔知噶呢啲嘢係嘛？你話我抄唔到你啊？起呢個底有幾難啊？講真嗰句。喂，電話嚟喎，快接啊！你老公打電話俾你啦，應該啊。你點知嘅？喂，老公，你講咩事啊？吓？唔係，你聽我講，等陣先。你好嘢，等陣翻嚟揾你。肯定好嘢嘅，華哥講得出做得到嘅，你以為啊？接翻傻契咁啊！頭先咧，我阿榮咧，就個助理阿榮啊，大家都識嘅，係嘛？已經咧係點啊？將嗰啲資料啊，將嗰啲視頻同埋錄音啊發咗過去俾佢噶啦。啊，頭先咧係佢老公打電話俾佢嘅，我相信呢件事啊，我知佢老公應該係點處理噶啦。啊，我就唔拉佢老公嚟直播間啦，當面對質啊。講真嗰句啊，佢老公我講真嗰嘢都唔係咁想上嚟噶啦。啊，所以咁多契媽，真係做人咧一定要點啊？對得住天地良心啊！一定對得住天地良心。咁佢而家走咗啦，啊，佢而家自己走咗咯。關鍵係點啊？佢自己走咗啦。啊！呢件事啊冇咁簡單噶，橫掂咧，到時我會叫我阿榮咧去做咧，阿榮去跟進呢件事噶啦。啊，你係咁啊？你哋知唔知頭先華哥咁做啊？支持嘅話打翻兩個字，支持係公平度。啊，支持華哥咁做嘅，打翻兩個字，支持係公平度，好冇？即係阿榮咧已經將所有嘅資料啊發晒俾佢噶啦，所有資料啊發晒過去噶啦。啊！咁多契媽，我哋未點關注嘅，記得要點翻關注喎。未點關注，記得要點翻關注。繼續幫華哥充能啊！繼續幫華哥充能啊！所以話咧，講真嗰句啊，華哥直播間講真嗰句真係好搞笑噶喎。有句說話叫咩啊？一日未死，一日仲有大新聞啊！仲有話我直播間有啲契媽評論啊，話點啊？話華哥直播間精彩過珠江台啊！即係。乜嘢新鮮嘢都係華哥直播間可以遇到嘅，好奇怪。所以咁多契媽，早晨啊，彩虹，你終於嚟啦！你哋契媽，所以我哋未點關注嘅，先將關注點起身，繼續幫華哥點讚呢個位，幫華哥充下能，好冇？多謝晒咁多嘅契媽啊！多謝咁多契媽。阿榮啊，有人連麥，你幫我拉佢上嚟啊！阿榮，你幫我拉佢上嚟啊！係，你直播間所有契媽嚟，我哋打翻兩個字歡迎嚟啊！打翻兩個字歡迎。歡迎我哋下一位連麥者啊！喂 ，hello， 喂，華哥，你好啊，早晨，你好，華哥你好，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我而家我老公佢哋成屋企人一齊蝦我一個，跟住我老公咧完全又冇問我個意見，佢私自將佢外邊個私生子帶翻屋企嗰度，
我而家住呢套間，我覺得我真係我過到好辛苦，我唔知點過落去啦。喂，喂，我冇聽錯啊嘛？你老公將出面嘅私生子帶咗翻嚟屋企？係啊，好明白。你唔使驚嚇，有華哥咁多同直播咁多契媽喺度，你放心啊，我一定幫你幫到底嘅。咁離譜嘅，你真係你老公啊？你先做翻個自我介紹，然之後慢慢將個前因後果講出嚟。咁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好冇？介紹下自己先。好，係好，華哥，我叫係方蘭，我今年咧36歲啦。嗯我老公佢叫徐陽，佢大我2歲，38啦。好我哋夫妻咧結婚已經7年啦，咁嗯一直都未有自己嘅小朋友。其實咧7年個感情都唔算短噶啦。我嫁俾我老公，係啦，我從來我都冇奢望過話咩大富大貴嗰啲日子。係但係就算係想要小朋友，佢哋都唔可以用咁嘅方式。我覺得真係好踐踏我自己嘅尊嚴。我覺得佢哋真係侮辱緊我。我而家我真係頂唔順啦。即係我即係講真嗰句，阿蘭啊，即係我而家聽得出嚟嘅，真係十分之委屈嘅，即係好崩潰嘅。講真啦，你一到直播間同我講，你話你個老公帶埋個私生子翻到屋企，我覺得真係幾恐怖下，幾離譜下嘅。咁我想問下啦，阿蘭啊，即係咁呢個細路哥出現之前，即係個私生子出現之前啊，我想問下你同你老公嘅感情基礎係點嘅？平時相處和唔和睦啊？恩唔恩愛啊？感情好唔好啊？你同我講下好冇？呢個細路仔咧，佢叫聰仔。其實咧，聰仔未嚟到我哋屋企之前咧，我老公咧，佢以前好錫我嘅。我哋7年嚟幾乎咧都冇咩嘈過交，真係冇反過面嘅。即係就算啦，我家婆都因為我生唔到仔，佢成日咧做面色俾我睇，即係針對我。我都可以忍落去，即係維持一個表面嘅和平。咁以前咧，我家婆如果佢蝦我啊，或者為難我，我老公咧佢都會出聲幫我維護住我。我當時諗係咪？只要我老公佢錫住我，佢理解我、包容我，其他所有人對我唔好嗰啲委屈，我都可以吞落肚。點知而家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好天真，我真係好蠢好傻啊！阿蘭啊，講真，即係既然夫妻感情原本咁好咁你老公又咁識護住你照顧你關懷你，咁點會突然之間會帶住個私生子翻到屋企咧？咁你頭先話嗰個細路仔叫聰仔啊嘛，係徐陽私自接翻嚟嘅，即係冇同你講過呢件事嘅。你哋感情又咁好咁具體係咩回事啊？你慢慢講下。你唔好急你契媽未點關注，我哋先點翻關注啊！契媽，你點個關注？半年前咧，我老公咧突然間帶住個2歲個仔翻到屋企，佢同我家婆講話呢個細路仔係聰仔係嘛？係就係聰仔，話係佢去外邊生嘅。原本咧係個叫林曼個女人湊住。跟住咧，佢話個女人而家自己養唔起啦，就將個細路擔翻俾佢。我當時我聽完我真係懵咗啦。我個腦嗰陣時真係空白噶啦，點解突然間會發生咁嘅事？失驚無神，佢帶住個仔翻嚟。講真好奇怪，我真係完全唔敢相信，我老公會做出咁嘅事。你話啦，如果我家公仲最細嘅話，我老公佢絕對唔夠膽咁放肆做得出咁荒謬嘅事嚟噶。即係你家公已經走咗啦，因為你家公走咗，冇人就可以箍住你老公，冇人可以約束你老公啦，所以你老公先至咁放肆咁肆意妄為。係啊，你契嘛，即係你哋話佢老公係咪離譜到極致啊？你契媽講得離譜嘅，打翻離譜2個字公平到啊！即係你個老公徐陽根本就冇尊重過自己個老婆完全就零溝通、零商量嘅，自己咧就私自將出面嗰啲私生子帶翻屋企。咁聰仔今年2歲，講真計落就知道啦，佢係同你結咗婚3年到，就已經出咗圍，生埋個細路仔。講真嗰句，你老公嗰個徐陽佢心腹好，佢城府好深真係有啲恐怖係咪講笑？係啊。我當時咧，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好心痛，我又好嬲佢，但係咧，我始終都係過唔到我自己呢關，係因為我自己生唔到啊嘛，我又冇有底氣同佢哋嘈，同佢鬧，
跟住咧，我家婆咧，我家婆咧，佢就日日咧攞生仔呢件事嚟，即係嚟佢度侮辱我，講嗰啲説話嚟刺我。我當時咧，我仲天真咁諗，咁其實咧，而家屋企多個細路仔，或者我家婆會開心啲，就唔使日日在家嘈屋閉嘈嚟嘈去，係咪？點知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太傻太天真啦，真係太傻太天真啦。你意思即係話，你當其時仲諗住哇你因為你冇得生點知你老公帶咗個仔翻嚟，你覺得都好啦橫掂，雖然話唔係自己生嘅，咁始終都係你老公嘅親仔嚟嘅。即係又諗到可能你家婆會開心啦，就唔會屋企就唔會成日雞飛狗跳啦咁嘅意思嘅。係啊，唉所以我覺得我自己真係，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好傻啊！咁嗰陣時咧，我家婆咧，佢見到個聰仔咧，佢真係開心到好似笑起嚟，即係見眼唔見眼嗰種。佢日日咧，即係孫仔前孫仔後，好食住個細路仔嘅。跟住轉頭咧，佢就將個細路仔抌俾我喎，俾我湊喎。其實咧，我自己講真嘅，我都好中意小朋友嘅，我都發自內心，我都接納咗呢個細路仔，我諗住咪同佢好好相處咯。但係根本都唔係我想象之中咁簡單，只要呢個。即係只要呢個仔啊，阿聰仔，佢一嗌一聲，佢好中意扭計嘅，佢真係佢個好奇怪嘅，喐唔喐佢就喊，只要佢一喊，我家婆咧佢馬上咧佢就救住我死能登嘅咁救住我，好似我蝦佢個孫咁喎，好似我虐待佢個孫咁喎，跟住咧開口埋口都陰陽我鬧我，講嗰啲説話咧，嘴佢即係刺我嘛。諷刺你，即係話你生唔到咁嘅意係啊，思。係啊。即係講真直播間契媽真係好過分好交關咯。咁明明就係佢一家，即係佢阿徐陽佢哋一家人無理取鬧喎，點解反過轉頭仲要屈你啊？係啊。等陣先，我直播間呢個財富呢位朋友我唔知係契爺定契媽啦。咩叫忍啦？冇得生就接受，咩意思啊？你覺得女人天生落嚟就係要傳宗接代就係要幫男仔生仔㗎？你講嘢唔啱㗎喎。喂，我想問下你啦，我唔知你係女人定係男人。如果你係女人，你老公咁對你嘅話，你會點啊？咁如果你係男人，你個女以後咁俾佢老公咁對待，你會點啊？你冇企住講嘢唔腰痛即係企住講嘢唔腰痛嘅喎。唔該你客觀少少，好嘛？財富呢位呢位朋友，發哥，仲有我家婆咧，佢最經常講嘅就係、佢話咩唔識屙蛋個雞乸，連個仔都唔識湊仲做咩人喎？而且佢仲會當唔係講真嗰句喂，你家婆平時講嘢咁難聽㗎？係啊，佢經唔係常佢仲講講咗啲乜嘢啊？我想知啦。佢講都冇所謂都算啦，但係佢最起碼，我覺得佢都唔應該在小朋友面前講，因為佢都真係當住個細路仔講嘅。佢就問我聰仔，佢話乖孫，你係咪唔中意呢個阿姨係咪？你係咪掛住自己親生媽咪啊？跟住咧，佢就成日喺個仔面前講呢啲嘢。阿哥，你話我聽啦，我日日咁俾佢咁刺我，咁針對我，就算我真係真心想對呢個細路仔好，我真心即係想同佢好好相處，咁你認為呢個小朋友佢又點會接納我喎？咁小朋友佢係咪？小朋友佢係小啫，但係佢都有自己嘅意識噶嘛，佢懂事㗎，嗰啲成日講我咁衰，即係所以咧我想呢個關鍵係咩啊？關鍵聰仔大個咗啦，佢係已經有自己邏輯噶啦。咁如果佢聽到佢嘅奶奶咁講嘅話，肯定就會覺得，我奶奶幫住我佢講嘅可能就係啱嘅。因為你家婆已經係潛移默化咁轉移咗小朋友呢個邏輯呢個思路講真你家婆咁做法根本就係唯恐天下不亂嘅，擺到明就係特登要製造嗰啲矛盾挑撥離間嘅。一邊咧仲用自己個仔亂咁嚟帶埋個私生子翻嚟都可以做得咁嘅嘢一邊咧就將所有怨氣所有錯拱到自己新抱身上喂，覺得你善良，覺得你可以引佢咁你又渴望一個家庭嘅和睦嘅心理啦，是咁蝦你而家即係即係咁多年嚟你真係受咗好多委屈阿蘭，唔係咁我想知啦，當呢件事
你發生咗之後，我想知徐陽咧，你老公係咩態度啊？我老公咧，佢日日忙住佢自己嘅工作，打理佢自己嘅公司，成日就出差，好少出屋企嘅。跟住咧話就係我同佢係過日子，其實講真嘅，我感覺即係同佢阿媽，即係同我家婆過日子多啲咯。同埋呢個細路仔，咁前一段時間咧，個聰仔突然間咧就催佢到發晒脾氣喎，一直在喊，話要揾佢自己阿媽。咁佢當初嚟到我哋屋企嗰陣啊，佢根本都冇咁人性嘅，點知而家咧佢個脾氣越嚟越犀利。跟住咧，老人家佢就心赤個仔啊嘛，我以為咧佢最多自己湊下氹下佢，點知佢幾離譜啊！直接將阿聰仔個親生阿媽就係嗰個女人啦，叫林萬個女人接咗入嚟我哋屋企，佢仲同嗰個女人講啊，佢話林萬，你以後咧有咩生活上嘅困難咧，就直接同阿徐陽講，徐陽係我老公啊嘛。佢話你想想見個仔，掛住個仔，隨時可以過嚟。跟住到咗嗰晚上啊，佢仲直接叫嗰個女人去屋企住埋啊。點知咧一路住，你意思係話聰仔嘅親生阿媽林萬，你家婆叫你住到屋企嚟啊？住咗半個月啊，到依家都未有搬走嘅意思啊！我真係唔知佢搞咩鬼嘅。我講句難聽少少嚇，你家婆叫林萬翻嚟，可能就係要取替你嘅位置。係啊，我都感覺係咁啊。契仔乜我冇聽錯嘛？佢個家婆啊，既然佢離譜成咁嘅喎，啊，佢居然將佢個仔出軌嘅女人啊！細路一個聰仔嘅親生阿媽啊，接到翻嚟屋企一齊住咗成半個月，到依家仲未搬走啊？點啊？諗住長期住落去賴死唔走啊？哇！真係係咁啊！真係大開眼界咯！而家即係而家最委屈嘅人係你，結果而家犯錯嘅嗰個人又係你，阿愛人咧就齊齊整整住到你屋企嚟啦，反客為主啦。喂，咁發生呢件事，你有冇同徐陽去投訴啊？同佢講清楚啊？完全唔尊重你喎！你徐陽你老公嗰邊嘅所有人啊，完全唔尊重你啊！而家就係華哥，我有同我老公佢講咗噶啦。我話咧，而家咧喺呢個屋企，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個多餘嘅外人。你哋呢班人先係一家三口，你哋先係一家人。我就咁講咗我個感受俾佢知啊嘛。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好似個下人咁啊。但係我老公佢次次都係一句話搪塞我啊，翻嚟再講啦，我好忙噶。但係華哥，我而家我真係撐唔落去啦！而家佢啊堂堂正正帶埋嗰個女人嚟到我哋屋企過日子，跟住咧平時又叫我做呢樣做那樣，好似洗妹仔咁洗我。我家婆仲話係啊，因為我家婆咧佢就話佢話林萬啊，話嗰個女人日日咧湊仔好辛苦噶，咁聰仔已經入咗我哋屋企啦，就係我哋屋企嘅細路仔噶啦。咁你啊，你要搭把手多啲幫手，跟住咧佢又將嗰個女人同埋個仔嘅衫啊，個底衫底褲嗰啲襪啊，嗰啲私人嘢都抌俾我洗喎。底橫都抌俾你洗啊？係啊。喂，你睇媽快點下讚，幫華哥仔點下讚啊！幫華哥點讚點關注呢個位充下能啊！唔好唔記得咗啊！喂，有冇咁離譜啊？當正你阿四免費阿四嚟用喎，保姆喎。係啊，跟住咧又要我日日去煮飯俾佢哋兩妻乸食，我唔停咁打電話俾我老公，有可能因為我打到比較多啦，我老公而家佢好似嫌我煩啦。我老公而家甚至我老公而家連個電話都唔想接我個電話啦，成日得一句話，佢話翻嚟再講啦，翻嚟再講啦，但係永遠我都等唔到佢翻嚟，我真係唔知佢忙到幾時先翻嚟啊！你而家講真嗰句啊，你本身係屋企嘅女主人嚟嘅，點知好啦，而家你做人妹仔啦，做成阿四啦，做人免費保姆啊，幫人哋洗埋底橫啊，日日又去煮飯啊，服侍人哋啊。你打電話俾老公，你老公就係咁啦，我忙啊，翻嚟再講，就係揾埋藉口。你根本就冇，你喺呢頭家度根本就冇人尊重你，根本就你冇任何嘅話事權。講真啊，即係阿華哥係完全明白你嘅委屈同無助嘅。我諗嘅係換陣直播間任何一個契契嘛，遇到咁嘅情況，早就崩潰啦，爆炸噶啦已經啊！即係阿蘭啊，你夠善良。夠忍讓啊！咁但係我而家同你講啊，你同我華哥講，你想我點幫你啊？我一定會盡力幫你出頭，幫你攞回公道。我直播間咁多契契媽同埋華哥，你放心啊！
華哥，因為咧我睇你直播都好耐啦，我知道咧平時你處理問題非常公平公正有能力嘅，你幫咁多粉絲都解決咗問題，我都好想你可以幫下我聯繫下我老公，我想逼到佢出面又好，逼佢又好，請佢又好，溝通又好，我想知道佢究竟佢打算點解決啊？佢一直咁拖住，佢將我晾在一邊，我真係我已經捱唔落去啦。好。你就幫數學契契嗎？我哋要唔要幫阿蘭打電話俾佢老公？你係契契嗎？幫嘅打個幫字，打公平度，好冇？幫嘅打翻幫就係公平度。我真係想講真嗰句契契嗎？我真係想知佢老公究竟係點諗嘅？點解可以任由咁多人嚟糟質佢老婆？佢哋相愛咗7年喎，啊？點解霎時之間變成咁嘅情況？都幫下埋你。阿蘭，你將你老公電話number send俾我先。好，我已經發咗過去俾你。我老公佢叫徐陽。好，徐陽係咪好？講真嗰句接翻契契嘛，方蘭啊，7年以嚟啊，又慘啦，又委屈啦。7年嘅婚姻啊，同佢老公結咗婚7年，任勞任怨，忍辱負重，就因為生唔到仔啊，就係因為生唔到個仔啊，俾佢家婆日日收語嚟針對啊，老公做錯嘢，出面有埋2+1，但係生咗個私生仔啊。仲同意佢帶翻嚟，點知又好啦，仲變本加厲啊，將第三者2+1仲接埋翻嚟屋企嚟住啊！你哋話該唔該？妹啊，真係發瘟啊，唔係講笑，完全就顛倒黑白是非不分嘅。講真嗰句啊，明明就係佢徐陽佢哋一家人啊，虧欠咗方蘭嘅，而家就好啦，全家人一齊連埋起身針對方蘭，白啲受埋啲委屈，我絕對冇可能要方蘭受埋啲委屈嘅。今日。咁我契契嗎？你哋同華哥一齊幫方蘭討回公道。你契契嗎？我哋未點關注嘅點關注，幫華哥點讚到3萬4萬，好冇？我而家打電話俾佢老公。你契契嗎？未點關注點關注點讚，繼續點讚，千祈唔好停啊！呢個徐陽呢個木嘴啊，我唔整到你攤腰，你真係啊！喂，你好，係咪請問係咪嗰個徐陽啊？喂，係咪徐陽？我係邊位啊？因為我係情感直播間華哥嚟噶，今日聯繫你咧係受你老婆方蘭嘅委託求助。我想問你哋屋企近呢排係咪因為細路仔第三者入住嘅問題咧，搞到翻天覆地啊，雞犬不寧啊？喂，你老婆而家日日以淚洗面，受埋啲委屈喎。講真啊，即係徐生啊，我知你平時做嘢好忙但家庭矛盾咧、家庭問題咧，你冇得逃避喎，逃避解決唔到喎，即係我希望你係點認真對待，坦誠去同你老婆溝通下得唔得？衰婆，你話佢係咪即係食得得閒飯冇嘢做咧？日日諗埋晒啲冇謂嘅嘢，小題大做。得閒啊，不如當我阿媽做咗家務孝順佢老人家仲好過啦，唔好成日啲胡思亂想真係搞埋晒咁多嘢。搞埋晒咁多嘢，喂徐生啊，喂你講呢句說話對唔對得住天地良心啊？你有冇作為老公啊？有冇作為老公嘅擔當啊？喂，你明知你阿媽性格比較強勢噶，咁多年一路喺個針對你老婆，啄住你老婆嚟食。喂，你而家喺出面有埋2+1啦，有埋而家算啦，仲有埋個私生子啦，仲帶埋翻到屋企嚟住，先帶住個私生子翻嚟住，點知又帶埋2+1翻到嚟屋企嚟住，你做咩啊你啊？而家你全家步步緊逼去逼你老婆去認呢件事啊，仲叫你老婆做埋阿四，做埋保姆，做埋免費工人。講真嗰句而家唔係你老婆胡思亂想換着第二個女人晨早同你開片噶啦，你以為搞到你公司冇得做，搞到成個村嘅人人盡皆知，就係你老婆善良忍得到你，先至係咁退讓噶。你真係你講真嗰句，你真係冇身在福中不知福你良心過意得去咩？你頭先講嘅嗰啲嘢，你對唔對得住你老婆對唔對得住你7年感情點稱呼你話？叫咩話？華哥唔該。華哥係咪？喂，我屋企嗰啲事關你鬼事咩？你一個外人喺度咿牙鬆講乜鬼嘢啫？
我屋企啲嘢仲要向你解釋㗎，係咪啊？點解你好得閒咩？喂，你老幾啊你啊？真係喺度搞屎棍，喺度插手我屋企嗰啲事，做乜鬼嘢啫你？講真，我係華哥開得直播，我就好得閒噶咯。我就係鋤強扶弱噶喎。我嘅工作就係幫嗰啲弱勢嘅粉絲出頭，調解啲糾紛。你越係打橫嚟講，我越係要撐到底、管到底噶啦。我有個直播咁多契媽喺度，我唔驚你噶。我而家係好聲好氣同你講緊道理，算係黑星你後兵啦。如果你今日質疑唔溝通嘅話，唔解決都得。我唔介意親自去你公司當口當面同你對質噶，將呢件事攤開嚟講，到時你公司人又知，你成村人亦都知，你身邊朋友亦都會知。喂，你睇咯，係啊嘛？你真係，喂，大佬你唔使搞到咁。你可以嘗試唔溝通冇問題噶，你繼續可以打橫嚟講，亦都冇問題噶。唔需要咁樣嘅係嘛？我唔想搞到屋企成日都雞飛雞走。咁你就唔該好聲好氣同我講嘢。我而家係願意同你好聲好氣講嘢，你真唔好搞到我火滾。我真係去你公司同你講。得，冇問題。嗱，如果阿方蘭咧想得到細路仔嘅話咧，我使鬼揾嗰啲乜外邊啲人咩？搞咁多啲咁嘢，搞咁多咁嘅大龍鳳咩？真係我阿媽一心想抱孫，想湊翻咁嘅慈姑定嘅。我辛辛苦苦係嘛？揾翻嚟嗰啲銀紙，揾翻嚟啲家業公司，總要有人承擔要傳宗接代噶嘛。一個家庭總要有一個人去繼後香燈，咁先至叫做完整噶嘛。咁我當初帶阿聰仔翻嚟啊，我都係諗住咧就俾阿媽去炒，係咪啊？咁等佢以後咧就唔好再刁難我老婆嘅。咁一舉兩得係咪啊？你意思即係話你帶聰仔翻嚟係為咗你老婆好啊？梗係啦。我第一次聽講咁嘅喎，契媽即係其實講真嗰句，我係男人，我可以理解你想要後代想安撫老人家嘅出發點，我係可以明白嘅。你講真嗰句阿方蘭你老婆一直都非常之努力喺個接納緊你個阿聰仔，嘗試釋懷，因為佢知道佢話佢自己冇得生佢話你阿媽睇到聰仔又好開心，佢都好努力去嘗試接納佢咯，係嘛？冇錯，你出面真係有咗細路仔，咁呢個冇得變噶啦。喂，我咁有個問題啦，點解你阿媽要將個叫咩啊？個而家叫咩名？叫咩曼林曼接翻嚟屋企嚟住啊？一住咗成10幾日喎，半個月喎，到而家仲未搬走喎。喂，呢件事覺得合理咩？換着係你方蘭帶住個契家佬翻到屋企嚟住，你點諗啊？做乜唔合理啫？阿聰仔呢個合理梗係合理啦。林曼係阿聰仔嘅媽嚟噶嘛？咁大人之間有啲咁嘅恩怨矛盾噶嘛？係咪先？咁樣好容易影響個細路嘅咁嘅身心健康噶。聰仔日日都話要嘈住要揾媽咪，咁我阿媽好心接佢過嚟，咁安撫下咁個細路仔啫，要安撫點個細蚊仔啫嘛？你有錯咩？你而家直情就係你成家人連埋起身，將你老婆方蘭邊緣化，你知唔知啊？仲你話口口聲聲為咗個細路仔着想，我想問下你哋全家啦，你哋所有人，你哋全家所有人都係諗住香火點繼承考慮個細路仔，考慮老人情緒。喂，有邊個考慮過方蘭嘅情緒啊？我想問你方蘭做錯咗啲乜嘢啊？嫁咗俾你7年就陰勞陰冤，只不過生唔到仔啫嘛，憑咩俾你全家咁糟質啊？你阿媽又係嘅，講嘢又難聽，日日俾人羞辱日日收埋啲諷刺。喂，你哋徐家人咁自私啊？諗住點犧牲方蘭一個人成全你全家而家都幾搞笑下喎。即係其實我當初同阿方蘭喺埋一齊咧，其實我係真心想同佢踏踏實實咁過日子嘅。7年感情我真係唔係話完全冇所謂噶嘛，但係呢件事根本都唔係我一個人個錯嚟噶噃。嗱，佢7年啦，生都生唔到咁嘅細蚊仔出嚟。喂，我同阿媽
日日啊，我媽喺度啊，喺我耳邊喺度，咦㗎，又喺度我施壓啊，嗰啲親戚朋友啊，成日都喺度，喂你幾時生啊？幾時乜嘢啊？我個面都冇 feel，喂，冇晒嗰啲咁樣。生唔到，你當其時就唔好同人哋結婚啊嘛，係咪啊？結咗婚啊7年啦，你就話而家揾埋啲藉口佢生唔到仔啊，我冇辦法啦，我先出面揾多個啊，生多件啊咁啊！喂，你呢個渣男唔該唔好揾咁多藉口得唔得啊？你出圍就出圍啦，我承認喎，我只不過家陣佢生唔出，咁我咪出邊揾。咁就唔該你唔好將生唔出做埋藉口。喂，我家陣都左右為難嘅喎。你左右為難，梗係啦，牛唔飲水咁多牛頭低㗎，唔該你，係嘛？咁我諗住。其實咁樣嘅，我諗住先係接阿聰仔翻嚟先，咁啊諗住就去平息屋企嗰啲矛盾，去安穩過日子。佢點知佢成日硬係咬住呢件事唔放嘅啫。喂，我日日都喺度做緊生意啊！我家陣咧我都好頭痛㗎。依家咁嘅大環境嚟你知道啦。我又要做生意，又要做呢啲咁樣我屋企咁嘅嘢，搞到我頭都大埋啊！翻到屋企咧都唔係安慰。成日喺度嘈，因為就投訴，喂，仲要揾埋呢度你揾埋上埋呢啲咁嘅平台揾埋你華哥去插手我屋企嘅私事，搞到個個都知道晒，真係好玩咩？我真係好攰㗎，我唔係話想離啊，我真係想唔想做咁過落去啊？佢如果真係仲諗住係嘛少少即係夫妻嘅情分嘅話，體諒下我嘅而家咁嘅狀況，咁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希望即係大家都可以好聚好散，係嘛？佢唔想過落去，我都唔會勉強佢嘅。我希望你幫我將我嘅意思轉達俾佢大家咧即係都唔好話大家都唔好話阻住大家啦，都唔好大家互相折磨啦，咁樣都好辛苦㗎，係嘛？唉，我真係都唔想同你講咁多。嗱，我嘅意思咧就已經係話咗俾你知嘅啦。麻煩你幫我複述俾佢聽啦，係咁先啦嚇。喂，阿徐生走咗咯喎，你怎麼所有契嘛？睇清未啊？有冇聽清楚啊？呢個徐陽啊，講真嗰句啊，就係最冷血、最自私嗰個人，全程逃避嘅問題㗎，唔敢面對自己做嘅嗰啲蘇州屎啊！喂，男人老狗做咗唔怕認啦，係嘛？由頭到尾啊，我真係聽唔到佢有一絲絲嘅愧疚啊，一絲絲嘅心痛，佢老婆啊，一啲啲都冇㗎喎。佢嘅態度就好清楚啦，契媽，我唔知你聽唔聽清楚？華哥聽出啦，即係同佢老婆講，你忍得到就忍，忍唔到你就躝屍㗎路，係嘛？契媽，你有冇聽到啊？而家我即時連翻方蘭佢都應該聽到㗎，我哋一齊問下佢意見。喂，方蘭，喂，頭先你老公徐陽講嘢聽得清清楚楚啦。我聽到。佢而家態度非常之明確啊，佢就話唔解決問題，淨係逼你妥協。如果話你忍得到就忍，忍唔到就同你離埋婚，就分開。即係阿方蘭，我先同你講翻句我唔會左右你嘅決定，但我真心真意同你講，呢段婚姻早就已經係變咗質㗎啦。呢7年，呢個男人講真嗰句唔值得你心軟，唔值得你繼續去消耗自己，唔值得你去叫自己受埋啲委屈。你直播數我契嗎？打翻